接收資訊嘅能力啦，諗嘢嘅能力啦，因為你全部都會同諗嘢有關噶嘛。跟住放埋條 link 喺下面啦，大家有興趣可以做參考啦。頭先都講晒㗎，基本嚟講，呢個叫愛的激素、血清素啦。呢個情緒、食慾、睡眠咧唔夠瞓咧都會有影響嘅。你唔瞓唔着咧，失眠啊，都係因為呢樣嘢。endorphin 啦，減壓啦，做運動啊，食好嘢啊，睇好戲啊，咁啊等 dopamine 去平衡翻佢咯。我有時唔中意教會，其中另外一個咧就係成日搞到人哋即係用 guilty 呢樣嘢，guilt feeling 呢樣嘢咧，你有罪啊，你有罪啊，呢個係天主教以前傳承落嚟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點買贖罪券啊？唔講俾你知你有罪嚇，你點買贖罪券？呃錢嗰啲嘢嚟嘅。咁咧而家一路傳承到而家呢個